人日快樂！大家畫個畫到手聲望。哇，我哋一作畫得。人日快樂！大家一齊食蛋糕啦！好啊！人日快樂！大家都係壽星公。所以話我哋3個都可以許願。係嘛？係啊。咁你哋想許咩願？我而家諗緊，我都係。兔子，你有咩願望啊？我要學會所有魔法，然後統治世界。我嘅願望係一座蘿蔔山。咩啊？你食唔晒咁啊？但我中意食喎。意思咩？真係唔明你。人日快樂！大年初7人都開心，一齊吹蠟燭啦！人日快樂啊，大家！係啊，大家一齊玩啦！我好開心啊，跳跳跳！日真係好煩，大家生日快樂，慶祝人類誕生。咁大家包唔包括我啊？你唔係人類，但我喺大年初7出世喎。我都有份慶祝。係啊，大家一齊開心。哈哈，兔兔真係得意。